喂，過嚟。我諗到一個破二龍珍珠嘅方法，你試下插我對眼。我插聲，你點算啊？點會咧？叫得你插就插啊！嚟啊！你唔玩呢啲嘢，你唔插我，唔話問啲嘢俾你知。阿問啲咩？插我啦，插咗我就講啦。嚟啊，插嚟啊！嗱，你話噶吓，睇住啦。做啊？唔可以分開兩隻手插嘅，呢件事麻煩嘅。預備啦！嚟哎呀，你咁夾撐，用腳趾插啫，隻腳趾。又係你傑子話唔准用手分開插噶嘛，咁唔用腳用咩啫？哎呀，我囉柚啊！